最近咧有個大發現啊，對於我嚟講，有一日咧我揸下車喎，聽到一首歌嘅尾咧，未播完，跟住下一首就滲入嚟咯，一路都係咁喎。我之前咧有留意過，但係我冇嘗試去開呢個功能嘅，好似係會有咩淡出淡入。同埋嗰個位咧唔係我撳嘅，即係我唔知道呢個選擇，我亦都唔太喜歡嘅，因為我喜歡一首歌完咗咧，以前係總有少少空隙咁樣留白一下，跟住下一首歌先入咁樣噶嘛。我比較中意呢個節奏，我覺得冇咁速啊件事。而家就好扯啦，因為歌接歌咁樣。係啊，我覺得好扯啊，唞氣都冇得唞喎。早排我都係拗晒頭，呢樣嘢我亦都冇追，但係我知道咧身邊有朋友係會睇嘅，就係嗰啲咩微短劇，直島嗰啲啊，直島微短劇1分鐘一集，好唔好聽嘅名嘅，叫咩樹平劇啊，又係嗰啲1分鐘裡面零零白蘭撮撮聲嗰啲咁樣，咁但係啲劇咧嗰啲主題咧都係一啲霸道總裁係啊，即係總之所有劇情係1分鐘內咧係每5秒都一定有嘢發生，同埋一定係灑狗血。即係而家個世界有好多嘢都推我哋行得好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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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但係其實我哋可以選擇慢啲嘅，你咪慢慢享受，慢慢 taste 下咯。